25萬首期就可以喺深圳入手一個國企起嘅大樓盤，仲係3房送埋靚裝修。大家好，我哋揸傾。我係菜菜。冇錯啦，首期25萬，總價87萬，就好喺深圳坪山呢邊咧揀個國企起嘅大樓盤，就我哋手下呢個啦。咁啊高端兼大氣嘅一個屋苑大堂。咁樓盤名咧叫瑞雲府。咁首先我哋先睇航拍，再去了解樓盤。好，我哋嚟到咗佢嘅售樓部啦。咁我哋簡單介紹個區位先。咁啊，我哋呢個樓盤瑞雲府咧就位於我哋深圳嘅坪山嘅沙湖片區。咁啊，呢個瑞雲府咧到我哋最近嘅地鐵口咧係14號線嘅錦龍站。咁啊，出地鐵口咧有個好大嘅商場叫天虹商場。咁呢個鐵口咧坐翻我哋福田口岸或者盧口岸咧，大概係1個鐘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簡單介紹個區位啦。咁啊，睇翻樓盤。咁樓盤咧，瑞雲府咧有8棟組成嘅，total有8棟。而家第一支開售嘅咧就我哋售樓部左手邊一棟2棟嘅一單元啦。咁而家賣剩嘅只有一個戶型啦，87方嘅3房樹廳，兩個廁所，有2個朝向嘅，一個係西南向，一個係東南向。西南向呢邊咧就賣得比東南向呢邊咧會平少少，所以賣得比較好，得翻幾個樓層啦。咁啊，東南向呢邊咧仲有些少樓層可以揀。咁啊，總價咧大概係210萬，送埋裝修。咁啊，低樓層咧，如果4樓特價單位咧就198萬到就可以買到噶啦。咁啊，講翻管理費咧就3個8一平方。咁啊，交樓時間咧係2027年嘅3月份，即係1年後。最快咧今年年底就可以收樓啦。係啦，講翻樓盤地下呢一層咧，對街呢邊咧全部都係商鋪嚟嘅，有商場嘅，到時有超市各樣噶啦。咁啊，地下係停車場。樓盤咧配建咗一個幼兒園俾翻當地嘅。咁我哋售樓部嘅右手邊咧，仲有一棟好獨特嘅2棟嘅4單元。咁呢一棟咧係唔賣嘅，留翻俾政府咧去租俾當地之後會引入嗰啲高端嘅技術人才嘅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直接上去睇佢嘅示範單位。咁我哋上到嚟佢嘅示範單位啦，3樓。我哋去睇下佢嘅公共位置先。呢個走廊位係佢有3部 lift 嘅，咁有6伙人家嘅。係啦，咁我哋見到咧公共位置咧都做咗吊咗天花啦、掛飾啦，咁啊都有窗口對出邊。咁我哋首先咧嚟睇睇佢呢一邊嘅76方先嘅。咁我哋見到76方咧同佢87方咧係挨住嘅2戶人家同一個防火門入嚟。咁76方咧2棟一單元咧而家就冇貨嘅。咁啊之後咧過完呢個春節，咁啊下個月咧會加推佢3棟嘅一單元，同樣都有呢個面積。咁我哋睇佢示範單位先，係啦。咁啊入到嚟咧，其實呢個門咧係佢勾標嚟嘅，智能門鎖，係啦。咁啊左手邊呢個鞋櫃都係，呢鞋櫃靚仔啊，我做 OK。係啊。我都儲乜空間啊！係啦，大戶人家喎，4個。76方咧，好多發展商唔會做呢個面積，因為好難間到3房出嚟。咁呢個發展商咧就間到一個好靚仔嘅3房。咁右手邊呢邊咧就係佢交標嘅一個廚房。係，廚房唔細㗎啦。就 OK 啊，有吧台位，又可以拉埋門做緊隨。啊，你如果打開嘅話咧，就變成開放式。咁開放式嘅餐廳喺呢個位有咩作用咧？就顯得呢個廳好大，好實用。係啦，呢啲入屋就已經見廳，唔使見到廚房先嘅。係啦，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廚房客廳飯廳位。飯廳位。咁啊呢邊櫃係唔係交標嚇？除咗啱先嗰個鞋櫃，呢邊唔係交標，呢邊唔係交標。咁啊到時你可以參考呢個位置咧，可以做一排櫃過嚟。係啦，咁我哋見到咧客飯廳連住出去就露台啦。咁我哋睇客廳先。咁呢個客廳我哋要多度。嗱，呢個客廳咧，佢個尺寸上邊寫咧係3米4，但係佢呢個位置咧，佢做咗兩邊背景板。3米，即係做完背景板之後有3米。係啦，嗱你見到咧，因為佢呢個位置你見到全部係凸得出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見到個尺寸圖咧係寫住3米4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埋個露台，咁啊露台一個3重嘅推拉門，都好重身下。係啊，又可以隔音。係啦，咁我哋睇呢個啦，呢個唔係交標嚇，呢個。櫃呢個洗衣機位都唔係交標，係冇呢樣嘢嘅。但係你到時可以參照去做。咁呢個露台闊咧，呢個露台闊咧，咁我哋見到個尺寸圖寫咧係有1米6嘅，1米6嘅，係啦。咁你可以除咗放張茶幾，放2張凳，咁啊得閒呢度，或者係種下花。咁我哋見到咧呢度咧做咗隱形防盜網，其實我係覺得呢種防盜網係最好嘅，唔遮到你嘅視野，仲可以安全啲。咁我哋見到咧，而家呢個屋就係屋苑嘅大門口對出去啦。咁呢條馬路咧唔係主幹道啊，我哋見到都係一個小區嘅一個規劃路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見到咧樓下而家呢個鐘點係中午2點鐘，
來來往往嘅車都唔係好多。咁呢個朝向咧就屬於我哋東南向啦。東南向望邊度咧？望翻出去我哋地鐵口嘅方向，係啦。咁我哋睇76方嘅3房。呢個廳 OK 啊，嗬，76方有做到咁大個廳，即係抵讚嘅，因為你見到開放式廚房係啦。如果呢個位置係2幅牆嘅話咧，入到嚟咧就感到咩？有條走廊位，係走廊位就會比較窄啲。係啦，咁我哋睇翻房先。咁我睇呢邊嘅細房，係啦，呢邊嘅細房咧，我哋見到咧，同樣都係東南向。咁啊，佢係利用到個窗台位，做咗一鋪床嘅。咁其實佢鋪床做得好細，因為示範單位係俾你感受到預留到啲空間。其實你可以再做大啲。咁啊，冷氣唔係交標嚇，冷氣唔係交標。轉頭我哋睇87方嘅廚廳咧，係幾乎係佢交標。係啦，呢個房 OK，呢個房 OK。咁我哋睇呢個光學細間位，咁啊做咗一個咩咧三分嚟嘅。係啦，都好闊身嘅。OK 嘅，轉到身嘅。咁啊，裏邊就馬桶啦、淋浴間啦，出邊翻工就唔使全部逼住。係啦，係呢邊都做咗個鏡櫃嘅，鏡櫃都好靚。鏡櫃都係佢交標，係啦。咁我哋睇另外一個細房。同樣呢邊咧，佢都係利用咗個飄窗嘅，係啦，左頭一米嘅一鋪牀，係啦。好，我哋望一望。咁呢邊細房咧個視野會舒適啲。咁啊，呢兩個大房咧就視野就好啲。如果你緊翻啲高樓層嘅望翻出去城市景 OK 嘅。咁呢邊住緊房啦。咁啊，我哋見到咧就唔需要利用埋嗰個飄窗位啦。都可以做到身邊落床嘅。係啦，做咗身邊落床。係啦，咁啊呢邊樓底咧，呢邊樓底都 OK 嘅。樓底多度個樓底。有2.7米。2.7米。2.7米係啦。咁我哋因為佢做咗地板嗰啲咧，個裏邊咧就會稍微比出邊咁先讀咧有2.8米嘅。哇！咁我哋睇完76方啦，真係好實用啊。係啊，咁 Ken 啊，當時佢賣到係幾多錢㗎？嗱，呢個樓盤嘅76方咧，早兩個月賣到咧3房3房單位啊，咁靚嘅個開則，咁啊總價係170萬左右，咁啊圍到咧，咁啊大概係2萬出頭送埋裝修，咁首期咧。咁啊，但如果係按170方嚟講咧，首期只需25萬嘅啫。咁嚟緊我哋過完年，即係我哋下個月3月份咧，發展商咧會加推3棟嘅1單元，同樣都會有呢個面積。咁啊，170萬到，即係總價25萬，可以買到3房喺深圳呢邊地鐵口附近嘅一個樓盤，仲要送埋裝修，都幾好一個選擇。咁接住落嚟，我哋去睇87方嘅廚廳。好啦，我哋睇完佢嘅76方，我哋依家嚟睇下佢嘅87方。87方咧，亦都係佢嘅交樓標準。咁入嚟咧，呢個同樣嘅智能門鎖啦，同埋呢個鞋櫃啦，都係交標啦。咁廚房咧，廚房呢邊就係同樣嘅4推門啦。係啦，咁你可以做開放式啦，或者係收翻做緊隨。係啦，咁啊呢樣嘢我覺得好中意嘅，即係如果我做開放式廚房嗰時咧，又可以見到個廳大，或者我簡單煮下咖啡啊，就唔使話嚟個廳隔面，我喺呢個位置可以攞喺呢個位伸出去俾飯廳嚟啦。係啦，咁呢個裁縫3件套咧係名牌嚟嘅，我都好中意嘅呢個牌子。3件套咧，佢有抽油煙機啦、爐頭啦，同埋佢嘅消毒櫃嘅。係啦，咁我哋睇翻呢個位啦。係啦，呢邊咧佢就預留咗做個雪櫃位嘅。咁其實咧，雪櫃位咧上邊咧可以做到埋個吊櫃，係啦，儲粒櫃，係。咁啊呢邊就飯廳位啦。咁啊開放式廚房咧個好處就係我哋廚房攞嘢出嚟放喺餐台咧，咁啊唔使繞出嚟，咁啊直接伸出嚟，咁啊有人接就得啦。咁啊睇翻個廳，咁我哋呢個廳咧就本身啊，你入屋已經見廳㗎啦，因為佢係做咗開放式廚房啊嘛。咁啊經過飯廳咧，呢個飯廳都 OK 嘅，咁你可以放張餐台長方形嘅，咁啊6張台啊，6張凳又得，4張凳又得。咁啊經過我哋呢個飯廳咧就係我哋客廳位啦，咁我哋多讀呢個開間好唔好？係3.24米嘅。係啦，咁呢邊咧佢個牆嘅廳嘅闊度咧應該係3.4米嘅，但係佢3.45米嘅，因為咧佢計埋牆身，除咗牆身之外咧就3.2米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個樓底先，咁樓底咧據講有3米，咁咪而家吊咗天花鋪地板有幾多咧？係有2.81米。2.81米都 OK，咁啊10尺到。咁我哋睇翻個露台位，咁我哋露台位咧同樣都係交標嚟嘅，咁啊呢個門都係，咁啊一個3推拉嘅闊身嘅門。係好靜音嘅。咁我哋睇出去呢邊咧，就佢嘅
東南向，係啦。咁啊低樓層咧會舒適啲，因為低樓層咧如果望嘅景觀就唔多嘅，望翻佢裏邊或者其他棟數望翻來源。嗱，咁我哋睇翻呢個位置，咁啊露台位咧闊度咧呢個闊度咧長度即係出去咧有1.6米嘅，咁啊呢邊放洗衣機啦，或者參照翻啱先示範單位咁啊做一排櫃咯。係啊。係啦，咁啊有個洗手台。係啦，咁我哋睇完呢個廳之後咧，我哋睇翻佢嘅臥室。嗱我第一個房先，呢第一個房咧佢就係冇櫃㗎嚇，冇櫃冇榻榻米嘅。咁呢個係唔係佢交標？佢係利用嗰個窗台位做翻一個展示俾我哋，咁可以參照咁樣去做鋪床啦。呢個房 OK 嘅，唔細啊。係啊。OK 嘅，唔細嘅。咁啊睇翻手間啦，哇呢個手間特別喎，啱先你講過，我都冇留意到。係啊，佢做咗3番嚟嘅，同樣咧。佢仲有一個露台嘅喺呢個洗手間出邊，或者將個洗衣機放喺呢個位呵。係啦，好特別，即係好少樓盤會咁樣設計啊嘛，係啦。洗手間出露台呵，日本都應該係廚房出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翻另外一個細房，咁呢個細房咧就景觀上邊同埋佢個面積咧都會細啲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要貼合呢個窗台位去揾一邊做翻鋪床出嚟。係啦，或者做翻做書房都得，係啦，因為87方嚟講咧，房間肯定唔大㗎，因為咧87方係佢做咗3房2廁嘅。咁我哋睇住間房，住間房係一個套間嚟嘅。住間房咧，呢邊都可以擺一張3邊落床嘅床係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櫃唔係啊，呢個櫃唔係交樓冇呢個櫃，亦都冇呢個冷氣。咁都可以參照呢個做一排櫃，儲納空間就會得多好多啦。係啦，咁啊睇翻住緊洗手間。係住緊房做咗公室分離，係呢個門都係推出嚟嘅，亦都好闊身。好，咁啊我哋見到咧呢個就係佢嘅交樓標準啦。除咗櫃同埋榻榻米之外咧，其他都係佢嘅交標。我哋睇完87方呢套咧，就已經係佢嘅交樓標準啦。除咗乜嘢咧？除咗佢房裏邊嘅榻榻米啦、櫃啦同埋冷氣冇之餘咧，幾乎我哋見到嘅都係佢交樓標準。咁啊呢個戶型好實用啊！嗬。係啊。咁你中意邊個戶型多啲啊？蔡？我要中意87方多啲。點解？因為佢多到露台位同埋個廁所位。係啦，其實兩個戶型咧唔同之處咧，就87方咧會多個洗手間。咁同樣咧，我哋講翻76方，76方咧都抵賺嘅。係。同樣咧，佢係入屋見廳啦，廳出露台啦，做開放式廚房。同埋76方咧，而家內地好少咧會做翻個3房，最多做2房俾你嘅啫。咁呢個開間面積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啊講翻價錢，咁啊76方咧嚟緊下個月咧會加推，價錢咧大概係170到180萬左右。咁87方呢套咧就而家仲有得揀，東南向咧中高低樓層，中間樓層就210萬。如果低樓層4樓就即係樓上呢套，而家我哋3樓嘛，樓上嗰套咧咁大概係198萬到。咁198萬咧首期咧大概係30萬，供20年咧就月供咧係8000蚊嘅，係啦。咁除咗呢樣嘢咧，如果揾我哋睇樓揀咗呢個樓盤做業主咧，我哋會贈送3年嘅管理費，係啦。咁我哋康華地產亦都會送出一個收樓驗樓嘅服務，即係你所有後續，你收樓又好、驗樓又好，同埋你交稅都好，我哋會全程跟進，跟到你收完樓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揾我同阿蔡睇樓嘅，我哋電話咧係998423。咁亦都可以去到我哋荃灣南豐中心618A 康華地產了解更多。咁今期就到咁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